好，大家好，又係 MeWi Time 嘅時間。大家好。咁啊，今集咧同大家又介紹下阿 Jer 嘅新歌啦。柳應廷咧，其實喺5月尾咧就出咗佢今年嘅第2首單曲，咁啊就叫做《大人之後》啦。咁啊呢首歌嘅製作班底咧，其實就最大嘅分別就當然咧作曲嘅安仔陳健安啦，即係前 C AllStar 嘅成員。咁其實呢首歌聽嘅時候咧，就真係好安仔嘅歌。係啊，你知唔知其實安仔咧，其實佢係從來自己寫歌，即係佢自己C AllStar 之後咪自己單飛嘅，跟住佢自己寫歌俾自己，佢係第一次作歌俾其他歌手㗎。係啊，咁但係咧就阿 Jer 同佢要歌都好簡單，即係首歌就一聽就真係好有陳健安嗰種風格，即係嗰個套路啊！一聽就係即係嗰啲吉他聲，掃吉他跟住慢慢加樂器，跟住笛子嗰下，哇！真係完全嗰陣味出晒啊！不過今次唔係安仔自己去演繹翻自己嘅即係嘅曲啦，而係去選擇去即係交託俾阿 Jer 咧，咁啊有另一個嘅新鮮感。係啦，因為阿 Jer 阿安仔把聲其實大家都好清楚啦，係啊，佢好清澈嘅，咁佢有佢自己個質地，咁完全同阿 Jer 咧嗰個嘅把聲線個質地咧係兩碼子嘅分別啊！咁啊當一個把聲咁厚底，同埋嗰個本身係咁善於去唱一啲咁澎湃或者情感輸出、感染力強嘅歌嘅話呢，咁又係另一番嘅味道咯。係啊，咁其實首歌就一聽個名就知道大人之後，即係講緊即係大呢個小朋友點樣踏入成人嘅世界啦。咁所以呢，好似個文案所寫住，即係西裝就穿起世故，讓我一霎眼長大。咁即係話，即係好似大家好似仲係眷戀緊小朋友嘅年紀，然之後去到大人嘅世界會面對啲乜嘢？咁其實聽住個淡淡然嘅吉他聲，阿 Jer 就用佢嘅歌聲帶大家去咗呢個故仔裏邊。冇錯啊，其實個景象其實同個 MV 其實 MV 都幾簡單，我又覺得係啊，即係都幾少有睇得到，其實幾溫暖。我即刻嗰陣味好聯想到咧，好早期嘅 Dear Children 啊，大海少年嗰啲。咁但係咧點樣都好，我覺得呢個嘅喺個嘅班底裏邊咧，其實亦都唔可以去忽略咧，就係填詞嘅。因為今年咧其實阿 Jer 其實都自己去已經係講明啦，今年佢會出概念大碟。咁啊概念大碟咧亦都有個嘅主題就係圍繞成長，就係講成長啦。咁所以咧其實去到啱啱今年年頭嘅即係不要活成嘅之後，呢一首歌大人之後，直接應該係講咧長大咗。大家你係應該點樣去取態？係啊，即係面對生活時間，個個都係咁噶啦。你都要返工放工，你都要生活揾食噶啦。咁除此之外嘅時候，係咪你要抱咩心態咯？咁我覺得保持童真或者保持嗰個天真，就係應該係佢想喺個歌詞裏邊想講嘅心態咯。我諗即係如果講起首歌嘅話，我相信大家都會有個感覺啦，就會覺得哇，即係太陳健安啦，即係好安仔。即係話咧，其實有好多時咧，一個歌手佢有咁強烈佢嘅歌嘅風格咧，有好有唔好嘅。好嘅當然就係一聽就好signature啦，自家品牌係啦，佢嘅嘢啦。咁但係當一個咁強烈風格嘅歌手，當佢自己嘅作品揾咗其他人演繹嘅時間，其實就往往可能咧會有啲危險啦。係有風險㗎，可能未必唱到嗰陣錘啦，或者咪又係唱人哋啲歌，首歌都唔係佢嘅，都係阿安仔唱得最好。都係我覺得安仔唱先至係最啱佢。可能大家第一下的確係有呢一種感覺。咁但係咧，我如果再 step 真啲去聽首歌，其實反而我覺得有一樣嘢就做得幾好嘅，就係尤其是煙草啦，因為首歌開頭實好靜啊。嗰個人聲好出啊。咁你會覺得阿 Jer 嗰把靚聲咧就會 build up 咗。咁我覺得嗰樣嘢唔一定係安仔可以表達到嘅感覺。咁我覺得呢樣嘢唔知係咪今年佢哋嘅 project 裏邊刻意咁樣做呢？定係點啊？定係還是真係要用佢把聲嚟去同大家講故事啦？所以我覺得阿 Jer 喺呢首歌裏邊開頭，尤其是後段嗰個人聲俾我感覺，佢唱得好好。我覺得佢就係一個挑戰小紀錄，突破低音啊！佢可以去到咁低，係好低好低。其實低音幾難唱，因為低音如果大家有學唱歌嘅時間呢，你低音時間你要諗高身嘅，即係幾抽象。不過呢，係真係喺學唱歌係應該有得學，係啦。咁啊，大家學過唱歌應該有共鳴㗎啦。咁但係呢，我講緊嗰個加持位嘅就係，雖然有好強烈嘅安仔嗰陣味，但係咧好巧妙亦都會聰明地咧，同阿 Tim 女，即係其實佢邀咗呢份詞之後咧，應該有唔同嘅填詞人寫同一個主題成長咧，都係一個聰明嘅取向。係冇錯，冇錯。咁啊，譬如好似首歌嘅內容裏邊咧，即係好似佢
大家都明白㗎啦，細路仔梗係無拘無束啦。梗係啦，但玩㗎啫係嘛即係當你大個咗嘅時候，喂，大人社會有好多掣肘，有好多規矩，好多個社會上面嘅規範。當一個小朋友踏入咗呢一個大人嘅世界之後，好多時你就好難揾翻你小朋友時嘅初心。係咯，點其實解一定要咁咧？嗬，呢首歌其實都幾想表達呢樣冇錯嘢，就係哇嗰種嘅唔係你細個嗰種童真咁簡單，係細路仔嘅時候嘅初心。咁我覺得呢個主旨係講得幾好啦，即係其實你細個嘅時候可能好天真，俾人笑你蠢或者咩，但係其實呢一樣嘢到今時今日，當你入到大人世界，原來好難得嘅喎。同埋嗰個嘅細路玩嗰個純粹啦，係啦，享受啦，叽嘰喳喳咁笑啦，係咪去到真係大個咗成年人之後，有陣時真係做咗社畜之後，係咪真係要失咗真呢？咁我覺得首歌其實都幾貓㗎。其實佢冇一個好大嘅取向話俾你聽，你應該點樣剔。但係呢，我覺得我自己聽落嘅時候個感覺就係因為佢用吉他掃曲啦，咁後尾再加埋笛子啦，我覺得其實幾清新地去令到我去感受到首歌。其實無論你長大咗之後嘅世故，又或者你細個嗰個童真，其實係呢個世界可以並存咯。係啊，即係譬如佢個曲即係你攞詞寫個中間得好係，其中一個加分位咧就係咧，去到一段嘅時候咧，佢加咗啲口琴聲喺裏邊，咁俾咗大家就覺得。其實嗰啲咪好似有啲似童謠咁咯，即係你細個嘅時候嗰種，咁尤其是喺佢講緊呢個主旨，令我更加深感受。反而就係覺得，可能當你在踏入大人世界嘅時候，你好怕做錯啊。細路仔就好唔怕，好無拘無束嘅，錯咪錯咯。但係到大人嘅世界，你就好怕，哎呀做錯點算呢？俾老細鬧啊，俾阿頭鬧啊，或者呢個世界唔認同自己啊。即係其實佢話俾你聽個初心就係，就算錯都好，你都去面對你自己咯。咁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課題。咁其實某程度喺個填詞人嘅歌詞裏邊都想話俾大家知，就係去到大人世界都好啦。其實你嘅初心同埋你唔怕冒險、唔怕犯錯呢樣嘢，其實好珍貴啊。係啊，同埋長大唔一定所有嘢都唔好噶嘛。係啊，你保持你自己嗰個嘅童真記喺自己度咯。即係唞唔到氣咪就係停一停唞啖氣咯。係啊，其實好多嘢都係視乎你自己點睇嘅。係啊，我覺得呢個都幾 OK，即係你譬如佢都有幾多歌詞咧，都係幾正向或者亦幾中性嘅詞彙擺咗裏邊。譬如你真係輕快啊、隨便啊、歡快啊，當起天真怪獸係咪先？係啊，其實就係咁咯，係怪獸噶啦，咁你咪天真啲咯。即係有陣時喺呢啲咁樣嘅即係大人嘅世界裏邊，你不失童真，你有翻個幽默感嘅時間，其實就係你自己個人嘅取態。係啊，即係總之個感覺就係俾你覺得啊，即係做咗大人之後，聽完呢首歌你就覺得我要翻去細路仔嘅時候咁樣啊，我要無拘無束，我要喺個疾風裏邊衝刺，或者好開心咁樣，甚至乎好似 MV 裏邊嘅阿 J 咁樣坐住個木馬喺度轉嚟轉去。係啊，得閒咪自己怪獸下咯，都得噶嘛。係啊，即係在乎你自己。不過咧，其實題外話咧，我就覺得呢首歌大人之後咧，咁啊初頭聽嘅時間咧，我係覺得有啲幾唔一樣嘅 J 過往俾到我嘅感覺，可能係。嗰個嘅班底啦，即係我覺得最大嘅改變又或者最大嘅感受係因為首歌嘅曲風啦。咁但係呢，當佢嗰個嘅即係海濱灣仔嗰個 busking 唱呢首歌之後呢，哇好大嘅助攻啊！反而係啊，因為我都相信翻當日有睇，又或者即係我都睇翻 YouTube 啦，即係好多謝大家上載條片 sharing 嘅時間。佢 busking 唱 live 即係唱大人之後呢，佢無論即係你睇到佢。嗰個表情同埋佢個肢體語言加入咗去演繹，有唔同味道嘅咯喎。真係阿 J 係好啱唱 live 嘅一個嘅歌手嚟嘅。係啦，當然佢嘅現場演繹又俾到大家另外一種感覺。咁當然啦，唔知道聽完呢首歌嘅朋友對呢隻歌有啲咩睇法啦。因為始終聽歌的確係有好多唔同嘅面，即係嗰樣嘢比起睇電影更加抽象，就係你 get 到乜嘢就係乜嘢嚟。咁啊，所以咧聽完首歌之後，大家對大人之後有啲咩睇法？歡迎留言講下你嘅睇法咯。係啦，都好期待佢咧。其實已經應承咗大家有概念大碟咧。咁如果主題成長嘅話咧，應該喺阿 J 嘅即係歌曲嘅櫃桶裏邊咧，應該嚟緊仲有幾首咧，都係一啲即係抒發住呢個
題材類別嘅一啲嘅歌曲，都幾期待。係咯，不過而家6月咯喎，出咗第2首真係要加把佢急啲勁，要出快啲喎，真係。個零兩個月要揼歌出嚟係要。係啦，咁啊，大家再繼續期待下啦。聽完首歌有咩意見，歡迎留言講下你嘅睇法。今集同大家就介紹阿 J 嘅新歌就講到呢一度，下一集我哋繼續揾其他課題同大家 Me White Time。下集再見，拜拜拜。拜。